香港疫情趋缓，原本空荡荡的街现在人潮变多，志工心系旺角龙屋的居民走进窄小的空间送关怀，也把行动浴佛台送到他们家，沉浸他们的心灵。就快七仔啦，唔使講啦，呢、這個簡單啲嘅，呢、這個唔係好似咁複雜。你哋今日嚟送呢個肉俾我嚟肉佛，咁經過呢個肉佛之後，我都覺得個人爽朗咗好多。佢個狀況同我咧又光明咗，同埋開心咗咯。成齋戒，我係一個無神論者，所以嚇唔會太篤信。不過如果係道理嘅話，我會聽，就係咁簡單。拜完個佛之後，個心靜落嚟咯。入夜后，维多利亚港亮起一片片灯海，附近的尖沙咀文化中心广场灯光昏暗，是街友的栖身处。志工带着素便当温暖街友的胃，同时也设置行动浴佛台供沐佛恩。我哋每个月都会嚟旺角龙屋啦，同埋尖沙咀油麻地街友探访嘅。咁適逢咧，今个月咧就系佛诞，咁我哋咧就带埋大角仔嚟同佢哋一起浴佛啦。見到咧佛佛咧，我好開心，好寧靜，好耐冇見過咁。佛之前我揾唔到工作，好煩惱。做咗佛，帶俾我温暖幫忙啦。有形的物資米困頓，無形的關懷安慰心靈。此刻皆有戰度眼前難關。大愛新聞真善美志工與小B李建平香港報導。